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簡單易做嘅，只有3種材料嘅甜品俾大家。而家先睇睇今日嘅材料份量先啦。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即刻教大家整呢個木糠布甸啦。首先呢，就將啲馬利餅呢，就用攪拌機將佢攪碎。如果大家屋企冇攪拌機嘅話呢，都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呢去整碎啲餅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打淡忌廉啦。咁啊，先將啲淡忌廉呢，就倒落個兜兜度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就用機器打啦。咁如果大家又係屋企冇呢啲機器嘅話呢，都可以用手提式嘅攪拌機都可以嘅。咁淡忌廉呢，就打到佢5成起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入呢個煉奶啦。咁加入煉奶之後呢，就繼續打啦。咁打到佢7成起就 OK 噶啦。咁可能大家會問，點解唔會打到9成起呢？咁原因呢，就係因為呢，我哋就唔想打到佢咁結身啦。咁當佢流質少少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容易啲去鋪平喺個器皿裏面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方形嘅兜啦。咁大家呢，都可以按自己喜好呢，就用自己想要嘅器皿嘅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擠袋啦。咁將頭先打好嘅淡忌廉呢，就擺落個擠袋裏面。咁一層一層呢，咁就鋪喺個器皿裏面啦。咁厚度呢，同埋嗰個層數呢，都可以按大家嘅個人喜好啦。咁響最後呢，都會滲翻一層餅乾碎呢做裝飾嘅。咁厚度呢，都係按個人喜好啦。咁跟住呢，就試食環節啦。咁今日我哋分享呢個木糠布甸呢，就已經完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